阿慶仔啊，好堅啊！正話特登過嚟要讚一下 Lucas， 但係放心，我哋旁述已經勁多讚譽啊！但係正話球王達嘅爆鏡大頭都係不得了嘅。喂，先嚟一球 turnover 拜球王達，好嚟啊！居士運球睇下嗰半場，希望呢場黃衫打場好波。正話嗰場我實在太柒啦！阿成講得好，真係唉，再要苦練射波先得。同埋好多時候進攻嘅時候，我都應該要再彈出啲。開始有意識入一入，我再彈翻出去，但係再彈出啲。同埋有時喺關衝交落嚟我個位45度嘅時候咧，可能亦都會有個交入啲波嘅傾向，所以我都要再彈出少少。哦，靚 fit 啊！神興呢球，哎呀，可惜 fit 開嘅居士，但係差少少啊！呢場黃衫稍稍體能上面都要調整下，因為正話已經係連打第2場啦。古高同埋阿禮就係換翻入嚟嘅。哦，好波，一個 long two。關衝先拔頭籌。哎呦！阿伯先嚟一球典型嘅擦板邊，不過攞翻個籃板再補咗籃，佢話係佢嘅絕招喎。蝕咗氣啊！唔緊要啊，正確 answer two。係好波嚟㗎，奶！看不見嘅中鋒嚟加入旁述團啦！你睇，真係好似冇聽過你旁述咁喎。唔識旁述，冇你咁叻啊嘛！咩啊？冇你咁叻啊！旁述。關咩事啊？你講咩我哋都讚好啊！好耐冇見家姐喎。係啊，要瞓覺。要瞓覺。家姐工作禮拜6日使唔使開工㗎？唔使。哦，咁應該要嚟睇波喎。佢1至5都辛苦嚟啫，唔使咁早。唔使咁早嘅話。即係唔係朝9晚？哦。但係所以佢嘅生活節奏就係晏啲嘅起身。都係啊！哎呦！好靚！好波啊！哦，唔計，分晚交俾你啊！好。波去邊啊？哎呦！冇入，暫時比數2比2。哦！哦！回氣先啊，居士，唔緊要啊，回氣，唔急。shoot 到！哇 ，good coach！ 好波啊，高高！我見一球3分嘅施射，呢啲一定要出手啦，因為吉晒。球賽過咗5分鐘。
好波！哎呀，OK 㗎，靚空位嚟㗎，靚空位嚟㗎。Good 啲啊，顧高 ，good 啲。氣場防守，震攝，仲有4分鐘。仲有3分半鐘。哦，幾鬼油！仲有3分鐘。好波啊，顧高！好巴勇！2分半。仲有1分半鐘。1分15秒。好 game 啦，蘇，夠鐘10分鐘，最後比數8比6，83贏。